警察，我哋要車同埋飛機。唐，爸爸。乜爸爸？爸爸，我 OT 緊啊，今晚冇咁快翻到屋企。係啊，都鄉下凍咗，你有冇着多件衫啊？唐，我乜嘢都知道晒啦。爸爸，我唔想冇事嘅，媽媽都知道啊，佢好心痛啊。媽媽都唔好喊，湯唔好喊。我同啲警察傾過晒㗎啦。我話咧，你係喺泰國留學翻嚟嘅人才嚟嘅。我將你喺泰國留學嗰啲獎學金啊、榮耀證書冚唪唥都攞晒俾佢哋睇㗎啦。我仲同我哋講咗，我為你精心安排咗。得啦，爸爸，你唔覺得呢個時候講呢啲冇用㗎啦咩？佢哋應承咗我嗱，只要你而家肯出翻嚟，就會既往不咎一份工作啫嘛。再揾過咯，你再唔係就去個旅行行開下。你冇錢嘅，咪爸爸俾你。我唔係要你啲錢啊，爸爸，我唔係要呢啲嘢啊。Tom，你點可以咁樣㗎？我話你知，我食鹽啊多過你食米，我過橋啊多過你行。我想行我自己條橋啊，你明唔明啊？我想行我自己條路啊。Tom，你一直都係好聽話㗎。我好聽你哋話㗎。我聽你哋話去讀工商管理，聽你哋話去做銀行。聽你哋話揾一個肥肥白白嘅做老婆，聽你哋話揾一個讀國際學校嘅孫，為咗滿足你哋嗰啲咩出國留學夢啊！我其他同學去邊嘅？去美國啊、日本啊、英國嗰啲地方。我去邊啊？我去泰國啊！挑南媽咪，我好憎飲冬陰功，你知唔知啊？咁你係咪唔要你嘅前途啊，Tom？你係咪唔要你嘅屋企人？你係咪唔要爸爸媽媽？唔要乜嘢都唔要啦！咁你想要乜嘢啊？你唔會明啊！你話俾爸爸聽啦，等爸爸幫你安排。我想我細個嘅時候，你哋可以俾我買糖食。我想食爆炸糖啊！我想食嗰啲奶嘴糖啊！我想玩椰菜娃娃，你哋知唔知啊？我唔中意玩超合金啊！我以前俾人打完之後，唔係翻屋企攬住阿媽喊，而可以還手打翻佢哋。我想生日嘅時候，我唔係收到你 message， 而係你哋可以同我一齊吹蠟燭。我想一家人食飯嘅時候，唔係淨係望電話，係我望住佢隻眼啊！我想做好多我未做過嘅嘢，我想做啲衰嘅嘢啊！我想試下劈友啊，甚至乎係俾人劈係點嘅咧？我想同阿 Johnny 玩光膠啊！我而家想打劫啊！唔講住啦，爸爸。冇啊！頭先嗰個光膠係一個比喻嚟嘅。經理啊，咁啱我有爆炸糖。多謝你。唔好意思，爸爸你唔好再打嚟摸下我。等，邊個撲街仔啊？係我。